好，大家好啊，我係老友啊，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澳門觀音仔啊！大家今日同大家分享色即是空啊！都好耐冇更新我個頻道啦，即是空啊！咁呢句話嚟自《盤若波羅蜜多心經》嘅一句話，色即是空啊！先講色先啊！咁好多人都講話，我哋講佛法咁有咩意思啫？有咩用啫？冇錯啊！咁我哋學佛咧就要學以致用啊！就好似你學數學咁啊！你讀書學數學咪係咪要用啊？係咪864係咪？7×7=19係咪？走為上計係咪？嗰啲記熟嗰啲數學嗰啲口訣咧就係為咗攞嚟出街買嘢食啊！係咪？你識計數係咪？都唔理3×7=21啦係咪？7×7=19啦係咪？咁咪要出街買餸啊！咁你學嚟就係攞嚟用，係嘛？學以致用。咁我哋學佛法我哋研究佛學就係攞嚟為咗我哋個人生更好嘅生活。一學就係為咗用。咁你學咗唔用，咁你讀咗佛經，讀咗波羅蜜多心經，咁你又唔用，你又唔放喺我哋嘅人生入邊，咁你學嚟做乜嘢咧？係咪？即係學就係攞嚟用，即係你揾銀紙咁揾咗又攞嚟使啊嘛，唔使咁放埋一角咁。買紙巾都唔捨得買咁樣買，咁你揾錢嚟有乜用啊？係咪？真係啊！我有啲朋友揾好多錢喎，但係佢嘅名牌手袋又唔買，名牌褲又唔着咁樣，咁嗰啲揾咁多錢有乜鬼用啫？咁啊，收埋佢。佢話：咁唔係喎，第日攞嚟用㗎嘛咁唔係喎，儲埋嘅第日攞嚟用，我明白啊。但係咧，佢儲埋嘅咧就係佢。即係個細個咧，佢係唔捨得使錢嘅，就係唔使錢嘅。佢幾有錢都唔會使錢嘅。嗰啲人就係咁嘅。即係可能佢細個咧就窮壞咗，窮驚咗，嚇驚咗，咁大個揾到幾多錢佢都唔捨得用嘅，就係咁。所以學就係攞嚟用，揾錢咁辛苦就係為咗好好過生活，係咪？就係咁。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咧就色即是空啊。咁其實咧色咧就咧唔係顏色咁簡單喎，色咧就係。唔係顏色咁簡單啊，包括顏色啊。咁其實咧，你聽到嘅聲音都係色嚟喎，聽到都係色嘅喎，係嘛？鼻哥呼吸嘅空氣都係色嘅喎，係嘛？咁先講個色啦，個色就係咧你見到嘅嘢咁出家人你講咧，你話哇唔好周圍望喎，望乜嘢啊咁樣係咪？你周圍睇咁，點解啲和尚會啲老和尚、老和尚仔咁講噶嘛，你唔好周圍望觸望咁係咪？嗰啲嘢唔係你嘅，你望嚟做乜嘢啫？幾靚嘅靚女唔係你嘅，你出家做和尚你望靚女做乜嘢係咪？跟住咧你冇望佢化妝喎，嗰個化妝咧有錢佬擺嘅喎，有錢人嗰啲古嗰啲收藏品嚟嘅喎，你望嚟做咩啊？呢個和尚係嘛四大皆空咁，你望嚟做乜嘢係咪？唔係屬於你嘅，唔好望。就係唔係你嘅嘢，你唔好諗就係咁。即係呢個色咧，就係話咧你貪求，過分貪求。見到哇咁靚，鬼火咁靚嘅咁你又望下，嗰樣又望下，嗰樣又睇下，哇咁靚嘅咁我又想要喎。即係色咧就係一種顏色顏色咧始終咧就係即係好靚係咪？譬如你行街咁你見到呢靚嘅花你想買啦係咪？咁個花喺屋企插咧咁一個色澤好豔麗咁，你會想買翻去啊嘛？色咧就係一種外攀緣，向外攀緣即係隻眼都睇，哇好靚，向外攀緣，哇好靚，咁咪想追求咁追求咁你咪有努力咯，做嘢揾錢啦，咁去買嗰層樓喎，別墅咁咯就係一種攀緣，眼睇嘢就係攀緣，眼人嘅色咧就係簡單嘅色顏色睇落靚唔靚一個簡單嘅色，其實色唔係單止呢樣嘢。跟住咧講耳仔咯，聲音咯，聲音其實都係色嚟喎唔係淨係顏色喎因為我哋向外攀緣咧就係耳仔就係色聽到好似好哇very nice music 咁係咪？即係好靚嘅音樂你又中意聽啦，我又追求嗰個咩粵
Beyond 啊，乜乜乜乜啊，咁你咪要哇成日一度攞嚟聽啊，嗰啲音樂聽到你發晒癲啊咁啊，嗰啲音樂啦係咪？即係你聽好好聽嘅，係咪？即係你中意拉二胡啊、吹笛啊嗰啲啊玄妙嘅聲音咁就係嗰啲都係屬於一種耳仔嘅慾望啊！即係你聽得好舒服嘅，好 enjoy 嘅你慢慢飲茶啊，咩整翻杯啊，跟住就索一索耳仔聽聽歌啊，咁嗰啲都係向外攀緣嘅一種嘢嚟嘅即係聲音都係屬於色聲音都係屬於色同埋咧冇聲都係屬於色喎你冇話我聽到聲音好靚好好聽啲雀仔喺度叫招招招招咁你咪入嗰啲雀仔係咪雀籠裝住佢追求啲咩馬尾啲乜乜嗰啲咩雀仔嗰啲追求嗰啲聲音喺度叫嗰啲係咪你追求都係一種慾望攀緣，耳仔都屬於向外嘅接收嘅嘢但係咧耳仔咧，但係人就會聽喎唔單止耳仔會聽人都會聽聽咩聽啲冇嘢嘅，即係清靜係咪？你想清靜落嚟一種聲音都係清靜嚟啩無音都係一種聲音無音之音就係一種聲音所以咧唔係有聲嗰啲先係聲音冇聲嗰啲都係聲音所以咧就係話咧，就好似你想你去你有個大嘅袋要裝錢咁個袋都係錢嚟噶嘛，個袋要譬如你買個皮篋或者買個皮袋咁都係錢嚟噶喎係咪？唔係話裝住嗰嚿錢都係錢喎，咁裝埋錢個皮袋都係錢嚟噶喎，所以錢同袋都係一齊都係錢嚟噶喎所以咧唔係話你聽到嘅聲音又係聲音，唔聽到好靜清靜嗰啲聲音嗰啲令你好靜。心平氣和嗰啲無聲之聲、無聲之音，都係真正嘅音所以你唔好以為你聽到嘅音先係音咁跟住講鼻咯喎，鼻呢個聞都係屬於攀緣噶嘛，向外聞噶嘛係咪？即係你索一索，係咪？哇，好清香哇！即係聞下呢啲老山檀香嗰啲味其實索一索或者你食下煙咁屬於聞即係索一索好靚係咪？嗰啲都係屬於色。色空氣清新你去到一個好靚嘅草原咁，你聞到嗰啲好靚嘅空氣都係屬於一種向往令你好舒服咁你個 feeling 會變好咗咁你個空氣就起到一種向外攀緣，都係一種色空氣你個鼻。呼吸都係屬於一種貪求不如啲炒嘢食嘅話炒菜炒得好香喎食到你舐脷喎咁所以咧你聞到嘅氣味都係一種貪欲，都係一種向外攀緣嘅嘢跟住咧講玄妙啲咯有一種色咧講力咯力都係一種色嚟嘅喎，你咪講力嘅力就係色啦咩？力其實就係色力都係色喎好玄妙喎講色佛家嚟計咧講色係好宏大嘅一種注釋嚟嘅喎好一個好深奧嘅一種注釋嚟嘅喎力點解係色咧力咁你要行路咁你咪要係嘛你向外攀緣我要健康啲，我要做個運動用力係咪？力就係一種向外攀緣嘅喎，係咪？你個能力咯，係咩？能力咧有咩能力練好你個能力或者練好你個力啦，係咪？練好你個力量啦，就向外攀緣嗰啲運動員咁咪又係攀力啦，係咪？又去健身房練咁就係想各方面個手力、腳力、腰力、臂力、腿力，樣樣力係咪？都要power出嚟咁樣。咁咪就係一種攀緣啦，係咪？又係想貪欲啦，係咪？你睇下嗰啲舉重嗰啲或者馬拉松嗰啲，或者跑到瞓低喺度，咁啲咪又係太過付出，咁又令到身體產生問題。嗰啲亦都係一種貪欲嚟嘅喎，我要貪欲就好似李小龍咁係咪？Bruce Lee 就咪佢要穿勁
寸勁，犀唔犀利啊？係咪？就係一種攀岩嚟嘅喎，佢就係一種將自己去到最大、去到最強嗰一道力喎，係咪？所以咧，力都係一種識其實識咧好龐大嘅嘢嚟嘅。即係味覺都係識喎，你炒菜睇到好味啊，啲嘴刁啊，或者話先出街人咧講求清淡食嘢你超越咗嗰個嘴刁咧你就會出問題㗎啦，係咪？超越咗係咪？就好似太陽咁太陽嗰啲要超越咗，即係譬如佢有時夏天咧佢會朝早5點鐘6點鐘就會天光㗎啦喎，係咪？冬天咧就7、8點先天光喎，佢照個時間會長好多喎，係咪？到夜晚7點先個太陽先落山喎，即係夏天呢個太陽咧猛咁射你、照你、曬你個太陽猛咁曬啦，係咪？猛咁出火照住你個地球係咪？太陽都有，即係我哋用人嘅嗰個見識咧，就係形容佢呢個太過難發嗰啲光出嚟照啦，照到極點咧，佢就會閂㗎咯，佢就一到冬天咧，佢就係朝早咧7點先天光，係咪？平時夏天咧5點嘅天光，5點零鐘就天光㗎啦，係嘛？咁冬天咧就7點先天光，唔俾佢照咁耐，唔俾佢照咁多，係咪？即係唔俾嗰個太陽同個月亮睇一樣都有越晴越缺㗎，越圓越缺就好似人咁啦今日見多你幾面啊，聽日唔知你去咗邊度又冇晒面啦，係咪？唔知去邊度見你啦，係咪？唔係就嚟呢度食雲吞麵係咪？呢個意思咧，即係咧咁嘅嘢，即係連太陽都有時咧都會有有圓缺有長短之分嘅。所以咧嗰個色咧係包羅好多嘢嘅色唔係話真係顏色咁簡單嘅。就即是講即是咯喎即是就係等於咁等於咧我有條不二法門嗰個不二咁即係唔係一又唔係二，佢係一齊嘅整體嚟嘅唔可以分開嘅即係好似條蛇咁唔可以分開噶嘛，係咪？佢係一齊噶嘛，係咪？頭尾相應噶嘛，係咪？即係你打佢個頭，佢個尾可能會扳過嚟，或者佢個尾會幫佢掩護或者佢咬完你之後咧，佢唔係淨條蛇咧，唔係淨係把口咬噶嘛，係咪？佢係一齊噶嘛，佢條尾又會箍住你噶嘛，左咬右箍噶嘛，將你箍死咁噶嘛，係咪？箍到你冇力咁噶嘛，佢係一體噶嘛。佢好似釣魚咁樣，你唔係釣條魚咧，你係釣魚嘅目的就將條魚釣上嚟係咪？但係咧佢唔係一下就釣上嚟嘅喎，佢一勾住佢等佢咧未好用力，等個條魚玩到冇晒力啦，跟住先撈上嚟嘅喎，係嘛？即係鬆就係收，收就係鬆喎，係咪？佢係一體嘅喎即使就係一體嘅，就等於不二咁樣，不二法門。係一體嘅。咧仲有一個，我哋可以喺力量太極拳嗰度咧，可以轉現到個佢係一體嘅力都係一體嘅喎，唔係呢個力點係咪打出去呢個你話力頭咁咁力個力喺拳嗰度打出去，咁嗰個力喺呢度，跟住你話個力喺呢度喎，咁唔係嘅喎即係咧你先放鬆，跟住喺腳由腳。再傳落個腰到手喎，啲力先嚟到呢度嘅喎，唔係話我出力，個力就喺個手嗰度喎，唔係咁喎，係嘛？係嘛？所以咧，嗰個手腳係一體嘅喎，唔係手就係手，腳就係腳喎，係咪？腳腰手嗰個力就係咁樣運行嘅。所以咧，嗰個力咧唔係話喺你手嗰度出嚟㗎。有啲話喂，你手有冇力㗎？咁其實即係話你睇錯咗咧，其實由地面到腳到腰到手，嗰個力嘅傳遞個力傳遞係咁樣嚟㗎嘛，係嘛？你部手機有冇電啊？個手機啲電係你手機嗰度咩啊？係人哋充落去係咪傳上去手機嗰度你手機有冇電？
佢傳上嚟嘅啫嘛，係咪？個手機自然會有電嘅咩？唔會有電噶嘛，係咪？所以佢哋係一體噶嘛，連個奶媽一體噶嘛，一體噶嘛，係咪？跟住你話你手機有冇電啊？只不過我哋通常咁講嘅啫喎，其實你要明白呢個道理。同大家分享個空咯喎啊！空咧就等於我哋道家嘅冇，或者係我哋道家嘅易經變異個變動，就等於我哋佛家講嘅無常。所以咧空就係一種咧等於我哋用睇唔到乜都冇其實乜啲呢個我哋用嘴巴講呢個空咧，其實係好難去解釋俾你聽嘅。咁我盡量講下，同大家分享下個空係乜嘢嚟嘅。首先講個冇冇咧係道家㗎啦，道家佛家啦係嘛？咁啊，其實咧我哋佛家外邊傳入嚟咁你道家係我哋嘅，我哋嘅道家咧其實咧等於就係話咧同佢哋咧都差唔多嘅啫都差唔多嘅啫。你講嗰樣嘢啫，無空空無都係嗰咁樣嘢嚟嘅啫。其實咧用嘴巴係冇辦法解釋俾你聽嘅，只不過係咁意啦80%啦係咁意你收住先啦空咧就係話咧冇係咪？冇其實就係咧，其實咧就冇咧，就係我哋用一個用而家係用我解釋俾你聽，用文字解釋你聽，你要理解呢個空咧，就係話咧係好渺小啫，好渺小啫其實空咧其實咧我哋冇辦法去理解到嘅，就好似電腦佢點樣去理解到我哋人嘅大腦咧係咪？係冇辦法噶嘛係咪？只不過佢可能會覺得我哋人係咁嘅，即係等於我哋而家覺得 AI 咧 AI 佢識講，佢識佢思想，但係佢有冇呢度呢個真正嘅感受咧？係咪咧？AI 你食咗飯未啊？係咪啊？大包你食咗飯未啊？咁樣係咪？佢唔會同你講佢食咗飯啊，大佬佢唔係人嚟噶嘛，佢 AI 嚟嘅啫嘛，係嘛？所以我哋諗到嗰個空同真正嗰個空係唔一樣噶喎，真係唔一樣噶喎。如果 AI 講你聽，我啱去同阿老友去飲茶翻嚟，你信唔信咧？你而家唔信啦，係咪？即係等於我而家老友講你聽，呢個空係咁樣，咁你信唔信咧？你又唔信啊嘛，係咪？所以個空咧係好難講俾你聽嘅，只不過我係咁意咁等於整套片俾你睇下啦，咁樣你係咁意理解下啦，係咪先？冇係咪？一杯冇係咪？冇你話你見到乜都冇水啦係咪？有啲人係咪駁我有空氣嘅咁係真係有空氣嘅係咪？入邊有空氣嘅嘛，叫咪真空㗎嘛。所以嗰個空咧，呢個真空嗰個空咧，佢又係高啲少少嘅啫，唔係真正嗰個空嗰個冇喎，係咪先？冇可以你解釋嘅會咩你即係你可以即係。有係咪？有就你我有好多錢喎，係咪？多錢過李生喎，李生咁多有咁多係咪？但係冇個好勁嘅喎，冇個勁嗰個你睇下冇幾勁啊！冇幾勁我可以形容俾你聽冇咧無限嗰個無唔係冇無限嗰個無係點樣得巴閉咧？就係依家嘅錢，而家 cash 係用緊嘅錢。即係塵世上可以用嘅錢，再加埋你去買衣紙衣紙嗰啲錢加埋嗰啲錢，嗰啲係無限噶喎係咪啊？你現代嘅錢可以用得個，加埋嗰啲唔用得嘅錢，嗰啲先係所有嘅無限喎。你以為李生你嗰啲就夠多啦咩？係咪？人哋加埋嗰啲嘅喎，加埋股市有咯，加埋啲古錢幣喎，係咪先？嗰啲錢都百萬喎。所有嘅嘢喎，加埋未來嗰啲未印版、未出版嗰啲銀紙嗰啲冇所以我哋係冇辦法理解嘅，或者幾千年之後、幾萬年之後嗰啲錢你見到咩所以冇係好勁嘅，係我好難去解釋俾你聽嘅所以就係咧。其實空就係叫你放下執着，唔好去諗咁多啦，咁遠嗰啲嘢，咁長遠嗰啲嘢，關你鬼事咩有啲人又駁你嘅喎，唔係喎，我今日擁有嘅嘢我嘅，啲錢我嘅，喺銀行嗰度億幾銀紙
係我㗎，係咪？因為我未走，梗係我㗎啦。有啲人好衰嘅，放下啦，嗰啲唔係我，呢啲帶唔走嘅。佢未走啊嘛，而走未走咪係我㗎啦，咁啊係咪先？未走嘅錢係你㗎。我同你講咧，未走嘅錢都唔係你嘅，我講你聽。你食得晒咩嚇？食唔晒都唔係你㗎，你嘅思想上係你嘅。所以思想上下咧，雖然係你嘅，你要放下，因為我哋嘅心好細啫。你咩都放晒入邊咧，佢都塞晒啦，係咪？好似個空間咁好細嘅啫，我哋心好細啫。人人都有心㗎嘛，係嘛？所以我哋嘅心好細，你唔好叫記仇，記咁多仇啊！咁你或者咁你咪個人咪覺得舒服啲啦，係咪？心胸海闊係咪？咁你個人咪海納百川啦，係咪？咁所以就係學佛咧，就係要受益，學會放，學會通透，咁你個人咪健康咯，係咪？咁陽光咯咁。所以咧，學佛要自用，要用到。你念經念完就算數啊，有冇用就得㗎？對身體有冇用就得㗎？係咪？一日到黑念幾片咁，念幾百片咁啊，念經念到個口水乾晒，對身體有用就得㗎，係咪啊？要有用，要用上去，咁你學嚟先有用。唔係你講你做乜鬼啊？老友你講咁耐做乜鬼啫？係咪？你要有用，講出嚟，係嘛？冇用你講嚟做乜嘢啊？所以我哋學咧嗰個解釋，我而家解釋嗰個空咧，或者嗰個無咧，道我哋中國道咧講用個無嚟稱呼個空，外地傳入嚟嗰個佛嗰啲咧就空咧就係等於變化無常，就等於我哋講易經咁啊！我哋中國文化講易經咁啊，即係變動無常所以咧有時就話唔好咁鳩屎，你幾巴閉啊！我有啊嘛，我而家未走都係我嘅，係咪先？咁你其實你使唔使晒啊？你有間別墅，買間別墅好靚啊，係嘛？咁你100歲，你住到101歲都唔係你㗎啦，係咪？你住得晒咩？嗰間別墅咧，你住到佢冧啊，係咪先？你1個億你食到佢晒啊？1個億你日要買個天鵝，買個龍肉翻嚟食啊？咁你食得晒佢1個億㗎，係咪先？所以咧就係咧唔好話係你個，講你聽，你謙虛啲。即係我哋中國文化咧，有時好衰嘅，即係話你要規定你要謙虛我鳩屎係嘛？鳩屎就係咁。所以咧就係話咧，唔好話係你嘅，係咁你幫人保管下嘅啫，咁好似阿發哥咁講要幫人保管下嘅啫我就唔想揸到佢實係咪？放鬆下啦，放鬆啦係咪？就係咁。所以咧我哋要學嘢就要用上受益，仲要終身受益嘅。而呢個空咧最講咧我最就唔想再講啦，因為咧講嚟講去我都唔可以表達到嗰種境界出嚟俾你睇唔可以表達嗰種境界就好似我哋以前睇戲咁睇《降龍十八掌》郭靖嗰種一打出嚟嗰啲，哇！嗰啲威力係咪做戲啫嘛？我點可以做俾你睇啊？真實做俾你睇啫，係咪？我冇呢個掌法噶嘛，係咪？做得邊度做得俾你睇啫？所以我講嘅係啲80咁，你收到就算數噶啦大家多包涵咁我老友就講到呢度多謝大家